各位粉絲、各位朋友，嗱，歡迎大家嚟到香港祖哥教大家煮餸啊！咁今日咧，我教大家做一個咧雞，係非常之簡單嘅，叫薑葱炆雞。因為咧，我希望咧盡量咧教啲簡單而又好味嘅食材咧，教俾大家啊！咁你咧方便整俾你老公啦，或者你係男嘅整俾個女嘅啦，或者個女朋友整俾個男朋友啦，都非常之方便簡單同埋好好味嘅。咁好啦，未教煮餸之前咧，同大家講啦，嗱，首先要多謝大家啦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嗰個中醫診療咧，嗱呢個字啊，中醫診療呢個新頻道咧，喺11日咧就已經可以正式成為 YouTuber 啦。咁我亦都咧成功又推咗阿張醫師出嚟。咁當然啦，張醫師係一個真材實料啦，佢識得針拿啊針灸啦、推拿啦、啊拔罐啦、艾灸啦，唉好多呢啲嘢，仲係佢又係一個真真正正嘅中醫師嚟㗎。咁咧佢真係得到你哋嘅支持咧，非常之受歡迎啦！喺短時間裏邊咧，好多朋友揾咗佢去醫治啦嚇，亦都得到好好嘅成果嘅。咁喺呢度咧，再一次多謝大家嘅支持先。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啦，就係嚟緊咧，今年過年咧，我就會同我嘅徒弟啦，阿威咧，阿川粵菜阿威咧，就推出盤菜嘅。嗱，有兩款盤菜，一款就係正常嘅圍村盤菜啦，一款就係麻辣盤菜嘅。嗱，等間咧，你哋睇翻咧，我往下落嚟嘅宣傳視頻咧，你就知㗎啦。都係嗰句啦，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就揾小助手啦。好，咁而家言歸正傳咯喎，就講翻我今日教呢個薑葱炆雞先。嗱，真係好簡單啊！我好希望你哋真係學得成咧，煮俾你身邊嘅人食咧，咁就為之 very good 啦。好，嗱，好，先講講材料先。嗱，我呢度有一個洋葱，一個細嘅洋葱。我今日用咗隻日本洋葱啊，其實咩洋葱都得嘅。咁啊切咗絲佢啦，即係厚啲嘅咁樣。咁有啲乾葱啦，呢度有兩隻圓嘅乾葱啦，有啲葱段啦，有啲薑啦咁啦。顧名思義，薑葱炆雞啊，真係有薑有葱啦嚇。咁仲有乾葱同埋洋葱添。咁啊呢度咧，今日我用咗啲雞髀啊，咁喺超級市場買翻嚟。咁啊雞上雞髀，咁啊起咗肉，佢有啲人啊倒咗佢啊。有啲人叫雞扒嘅呢啲，咁啊一塊嘅，咁呢度係半塊嘅雞扒係咪啊？做個睇睇，我冇記錯，3塊嘅有。呢度有3塊。3塊，好平嘅啫，10幾蚊嘅啫呢度。咁買翻嚟洗乾淨佢啦，咁我哋就揾啲隔油紙啦，索翻啲水先啦。咁我頭先係洗乾淨㗎啦，咁就索翻啲水佢，冇嘢㗎，索翻啲水嘅啫，即係方便一單醃嘅時候咧，唔好水掉掉咧，咁就容易入味啲，就係咁簡單。好啦，咁首先咧，我哋將佢倒落個兜度先。嗱，我哋醃嘅調味料係好簡單㗎咋，我哋首先咧落啲豉油落去先，咁大約係1.5茶匙嘅豉油啦，大約得㗎啦。咁啊少咗胡椒粉。好，仲有，咁你如果有米酒就米酒啦，冇米酒嘅咪花雕酒都得㗎啦。咁我哋咧落呢個蓋咧，大約1/3啦，唔使落咁多嘅。好啦，仲有落啲咁多糖添，係咪好簡單咧？咁啊得㗎啦，好，咁我哋咧就醃一醃佢先。我攞隻筷子出嚟試下，呢度有。咁啊撈一撈佢就得啦嚇，係咪好簡單啦？做個太太。俾佢索一索佢啦，冇咩技巧性嘅嘢，都係撈勻勻佢就得噶啦。咁你如果你中意係深色啲嘅，咪放啲老抽咯。不過我哋呢隻豉油咧，我呢隻頭抽啊，即係某牌子嘅頭抽咧，佢嗰個好深色嘅，比較偏深色嘅呢個，所以佢就連老抽都唔使落嘅。咁我哋咧就醃翻佢10分鐘就得啦，就咁啫嚇，好嘛？好簡單啊！嗰啲唔使落住啊？嗰啲唔使落，嗰啲唔使落。嗰啲係攞嚟爆香佢嘅，陣間嗱，好簡單，得啦，好放埋邊，好啦，咁我哋咧就過嚟咧處理呢個。各位粉絲、各位朋友，嗱，我香港做哥咧喺呢度同大家隆重宣佈咧，2026年咧我哋有盤菜推出嘅。嗱，舊年咧我就同呢個食神滔滔一齊合作啊，咁今年咧我就同我身邊呢個徒弟阿威哥一齊合作啦。阿威哥，今年有咩款式推出啊？今年係推出呢個圍村盤菜，同埋我自己係出翻個重慶四川麻辣盤菜。哇！咁啊，招呼啲食得辣嘅朋友。犀利啊！有辣有唔辣俾大家睇啊！嗱，我哋面頭呢一盤咧就係6位㗎，係嘛？係。喂，好誇張喎，威！係咪到時啲粉絲攞到真係有咁多㗎？你睇下。有，絕對有係嘛？嗱，到時咧我哋就會有埋呢個不鏽鋼嘅兜一齊嘅，咁你好簡單啦，
翻到去咧就咁放落去煮翻熱，佢就可以食咯。係咪啊？嗱，咁好嘅機會咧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！記住，如果你想訂盤菜嘅話咧，就揾小助手啦。我哋推出2個 size 嘅，一個係細，一個大。呢個係6位嘅，仲有一款係12位。12位。係。好啦，嗱，呢個機會咧，希望大家咧鼎力支持啊！仲有想食盤菜嘅，唔好錯過啦！我哋喺呢度先多謝粉絲先，多謝。好啦，而家開咗火啦嚇，咁我哋咧落啲油落去先，落少少油落去。咁我哋記住咧，我哋揾個2Q鑊刀啦，我哋要有蓋啊，等間會落蓋去燜佢。顧名思義咧，薑葱燜雞咧就肯定要有蓋先燜到啊！落火咪度先，好。咁我哋攞定個鉗或者攞定個鑊鏟啦，係嘛？好簡單啦嗱，油太多啊，我倒翻少少出嚟先，唔使要咁多油啊。頭先突然間一落咧落重手咗，少少油得噶。好晒啊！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呢個有薑啊，嗱大家咧唔使擔心嘅，份量咧我會寫喺片尾嗰度，大家睇開我個片都知噶啦，我會將個份量寫喺個片尾噶。譬如我會分開2格寫嘅，一個就醃雞嘅，一個就係呢個調料嘅嚇。好，咁我哋咧放啲薑落去先，煎佢先啦。嗱，好簡單嘅啫。咁我哋咧。等佢出一出味先，一煎佢咧，啲薑好快就出味噶啦。佢一轉少少色咧，就出到味。嗱，而家開始聞到有啲薑味，好快嘅。好啦，得啦喎。跟住咧，我哋將啲洋葱抌落去，同樣咧，我哋輕炒佢，輕得㗎。好，抌埋啲乾葱落去。嗱，葱我哋唔使爆啊，等間抌落去就得噶啦。嗰個洋葱同埋乾葱咧，輕輕爆一爆咧，會更加出味。係咪聞到啲香味啊？做哥太太。開始有啲洋葱味。係嘛，洋葱味，少少兜佢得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唔使熄火啦，將啲葱抌埋落去。係冇香先，你嚟你聞下係咪？係啊。好啦，咁頭先咧，我哋就講過啦，呢個雞髀咧，我哋約醃10分鐘啦。咁時間關係咧，我哋就唔使醃啦嗱，將個雞髀直接放落去啦。個雞皮向下，放喺嗰啲嗰啲葱薑嗰度面嗰度，放嗰度就咁，係咁得噶啦，得唔得？就咁放喺面。好啦，有少少豉油咧，倒埋落去，仲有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又加，哎呀，做乜嘢？哦，反轉咗，冇事，因為咧冚住咗啊，可能冇事，我抹抹先啲台面，我收翻個細少少火佢先，反轉咗咧嗰陣時咧，嗰啲氣啊往下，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加少少蠔油，大約係1茶匙嘅蠔油啊，好。跟住，我哋落少少嘅豉油，都係落少少豉油啊！再落少少豉油，跟住再加酒，哇！呢個仲唔結塌塌啲喎，少少酒，好啦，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加啲咁多水落去，呢度咧大約係有幾多啊？我諗都係講緊50個 ml 咁上下。得啦，搞掂就得啦。嗱，我哋冚蓋。咁頭先咧就水滾噶嘛，即係滾住咁喎，一路都冇閂個火啊嘛。咁咧，我哋咁樣焗佢，大約焗佢13分鐘。我哋轉頭翻嚟睇睇。嗱，咁啊而家夠鐘啦，唔該熄佢啦。好，過返呢度俾大家睇下。嗱，記住啊，我全程係用個中細火噶，中細火啊。哇！你睇啲顏色，靚唔靚？仲有反翻轉俾大家睇下，你呢啲皮上晒色，嗱你睇幾靚啲顏色俾大家睇下，仲有啲汁啊，你睇汁，哇你睇汁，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預先咧褪後少少先啊，我攞翻啲筷子先，嗱我哋預先咧就預咗一碗白飯啊，呢係咪薑飯啊？點解黃色嘅？我撈咗啲蛋，跟住一陣間整福建炒。哦好，咁好你啦嗱。我哋而家將一嚿雞咧，我哋夾上去先嗱，哇！你睇，
好啦，仲有攞個將呢啲筆翻上面，哇！你睇，唔係講笑，你睇個樣，係咪好正啊？係。我熄咗個火先啊！你睇，哇！你睇啲執翻啲汁落去先，有全程啲汁，正唔正？嗱。咁啊，薑葱炆雞咧就做咗俾大家啦。我今次用雞髀啊，你可以用全雞都得㗎，冇所謂㗎，明唔明白？即係你斬好一件件就得㗎啦。做法係一樣嘅。嗱，我哋根本唔使食個雞樣，我哋淨係食下啲薑葱，你都知道正。你咧，全程我冇落過豉油啊，唔係，sorry，唔係冇落過鹽㗎，係嘛？你淨係嗱，我俾你試下，淨係食呢個薑葱，小心。係洋葱啊，即係薑葱，有薑葱嘅喺度嘅，係嘛？淨係食啲薑葱啊，呢啲面頭都好好食噶，因為洋葱咧係偏甜噶嘛，所以食落去。洋葱可能再甜啲。日本洋葱咪再甜啲啊！嗱，你呢雞幾靚，係嘛？試下先啦，我整啖先，好香啊！好香，你想唔想試啊？等佢試啊！有啲豉油索晒落去，你啲汁啊！我陣先食。索晒落去，我哋仲可以喺一邊撈汁咧，係咪好似有少少日式雞嘅 feel 啊？係啊。係嘛？其實呢個係薑葱雞嚟嘅，我哋中式㗎，絕對唔係日式㗎。不過咧，我特登落多啲洋葱落去咧，食起上嚟嗰啲汁咧更加香啊！呢啲其實仲好食。係嘛？咁簡單，10-0分鐘就做好啦。加埋隻日本碗啦。好啊，又睇佢啦，好唔好靚啊？好，咁就咁簡單嘅薑葱炆雞咧，就教咗俾大家啦。嗱，提一提大家嚇，記住啦，成個過程咧，你跟翻做咧就可以做到出嚟㗎啦。喺呢度咧，我呢個香港做歌咧，繼續多謝大家嘅支持啊！嗱，就嚟咧，而家已經去到我嘅粉絲已經去到129000幾㗎啦。咁咧好快咧就有13萬粉絲啊！喺呢度咧，我再次多謝大家支持我呢個頻道先，包括呢個美國啦、加拿大啦、澳洲啦、馬來西亞啦、新加坡啦呢啲粉絲啊，多謝！當然啦，仲有我哋香港嘅朋友啦，係咪啊？好，喺呢度多謝大家，拜拜。